可以講下咧，而家小朋友情況係點？我覺得佢加咗上次你開嗰啲化療之後咧，而家個人好似冇猛疹喎。之前咧係好容易猛疹嘅，同埋咧佢一猛咧就爆到頂點㗎。而家咧就好間中先會猛疹咯。咁同埋我覺得佢而家學嘢係專注咗嘅，有進步嘅。之前係點樣㗎？好唔專心同埋好心急咯，佢唔會 stay 喺度超過15分鐘嘅。咁而家我見佢好似都可以坐定喺度做一樣嘢，譬如有啲練習要去做咧，佢都可以定喺度做30分鐘。佢而家表達咧，佢之前一唔妥就喺度嗌喊，而家咧都有進步嘅。之前講唔到，佢唔表達唔到嘅時候，佢就會猛咯。但係而家佢表達唔到嘅時候咧，佢都唔會話好暴躁咯。係溫和咗好多。係啦。